係 Amy 啊！大家咧見到呢片嘅時候，見到個標題咧，就知道我係今日通勤跑啦。咁我而家終於收咗工啦，原來嗰種感覺咧係好奇妙噶。當我咧啱啱5分鐘之前咧都仲係一個好忙碌嘅狀態，然後一換衫咧就成個人醒神晒。咁咧我而家就喺中環啦、荷里活道嗰邊啦。咁咧我都會做些少熱身，咁之後我就會開始跑。咁我今日咧就會跑過去碼頭嗰邊啦，跟住就再留山，咁佢就喺金鐘嗰邊收工。跟住咧就都唔可以話直接可以跑過海嘅，咁我哋都係要搭地鐵，又出地鐵再繼續跑。咁我而家就要揾個位置做熱身啦，之後我就要收機㗎啦。其實因為今日咧都係以示運動，咁所以我其實平時咧都唔點樣熱身啦。不過最主要咧都係拉下個大髀筋啦咁樣，咁同埋啲手啊。始終咧你一入裏面咧都係即係坐咗好耐啦，咁就可能嗰啲大髀筋啊嗰啲要開一開佢，咁你就會跑得舒服啲啦。咁同埋跑街咧同我平時跑海泊啦都會有唔同，咁會比較多磚地啦。咁如果你隻腳拉又筋鬆咗啲嘅話咧，咁就好容易去整親又或者扭親㗎啦。到咗第一個嘅燈位咧，要繼續喺度停啦，撳停表先。咁咧，因為條路未試過通勤啦，咁所以咧，我就有啲唔係好熟啊。不過我覺得之後係會好啲嘅。然後咧，我而家喺度有第二個燈位啦。我想講我唔識過呢啲馬路㗎。係啦，我過到馬路啦。呢個可能係一個錯誤嘅示範啦，大家唔好學我啊！我就要喺呢一度上去再過去啊！我可能已經行咗好多無謂嘅路啊！你應該喺公司一上嚟咧，就呢邊。不過我仲可以同我飛慢慢車。應該係嗰邊就可以好直去咯。去到呢度咧，我識路啦，因為之前跟 Girls 嗰度都跑過一次。我見到劉生已經喺前面啦，我跑到超晒衝，佢應該仲喺度差點腰哎呀！咁繼續啦。好啦，我哋已經相遇啦，飲完水係真係可以慢跑啦。哇！點解咁碼頭咁多人嘅咧？係啦。咁我哋咪睇唔到喎，好啦，睇嗰個幻彩詠香江啊，喺8點啊嘛，跟住我都係直大漏咗，都一定噶啦，大漏咗一樣嘢，大漏咗射中時間，翻工拍妝好正常，我唔知一陣會唔會後段大家見到我跑到你啲眼線啊，會甩晒咧。好啦，專心先，前面好多人啊，我哋跑翻嚟呢個天馬公園啊！呢條路我跑過㗎，好似中環3鐵比賽，但係嗰場我俾人 DQ 咗，因為佢哋啲晶片有問題，所以就冇咗我嗰個 checkpoint 嘅 record。咁咧，呢度已經去到金紫荊啦。哇！今日真係有啲熱啊！ Oh no！ 啊！哇！真係好多人啊！好似去咗羅湖咁啊！唔該，羅湖啊！唔該。好啦，我跑到紅隧口嘅側邊啊！我已經好近啦，好係，你又係，好熱。我哋已經跑咗去東岸公園啦，今日真係好熱啊！同埋可能因為禮拜5好多人，嗰個大波波，原來今日有無人機啊！好，我哋又俾佢哋呢條路我自己都未跑。
濃唔濃啊？好咩？嚟啦！我哋睇到佢北角碼頭附近啦，跟住我哋已經見到包利賓納，飲下先。原來呢度包利賓納係16蚊，都有好多嘢㗎，好多嘢飲㗎。因為啱啱收工之前好忙啦，所以我冇食任何嘢，冇飲任何水㗎，大家千祈唔好學。跟住咧又臨急臨忙咧，淨係斟咗100標水，但係已經隨便飲晒。大家記住臨收之前嗰半個鐘咧，補多啲水啊糖，因為始終呢邊其實係即係雖然呢條港咧，因為係少溫啦，但係其實呢度食嘅嘢，因為實在太多人啦，喺中環碼頭同埋灣仔碼頭。好，跟住我哋而家就去地鐵站啦。我哋啱啱咧就喺應該係呢一條罅嘅中間啦，跟住跑咗去中環、灣仔、銅鑼灣。我哋而家喺北角啊。咁其實咧呢一條路咧係可以沿住去筲箕灣嘅。知大概幾多 K 咧？原來係13公里。我哋而家要過海啊！因為佢嘅尾班船已經過咗啦，係7點3，我哋先可以喺西北角搭船去對面海。而家睇得翻地鐵。咁咧，我睇咧，咁你仲有件風褸，因為始終咧地鐵會凍，我又唔想凍親，就算熱都要 keep 住。原來咁睇表咧，而家咧先係8點21分啦。我以往嘅話咧，我喺屋企換完衫，食緊朱古力或者食緊糖，都仲未去跑喎。但我而家已經跑咗2/3啦。我諗咧，如果係一個時間嘅話，我諗我哋而家搭完車啦，跟住喺條頸頂落，跟住再跑翻去咧，其實可能都只係9點鐘。係啊。係可以慳翻平時嘅半個鐘，同埋慳咗2個6嘅車錢。咁呢度就可以直接轉車啦。由於咧，我哋好肚餓嘅關係，我哋係通勤下就已經結束啦。咁因為係可以過海，然後咧就搭咗地鐵啦。咁就諗住喺條頸喺將軍澳落車再跑翻屋企嘅，但係都敵不過 M 記嘅誘惑。咁所以我哋又要玩 M 記。咁我已經咧翻到屋企啦。咁咧今日呢個通勤跑咧，我哋雖然冇喺因為我哋住將軍澳區啦，咁但係將軍澳再入些少，咁都係要去到某一個站啦。咁之後咧，我哋就好肚餓啦，咪其實係我特別肚餓，跟住就我哋跑到去北角搭地鐵，然後就直接搭地鐵翻到屋企啦。咁咧呢一個嘅經驗咧，其實都唔錯嘅，其實係好慳時間。咁我哋撇除啱啱去麥當勞咧買，我除緊鞋帶，咁撇除去麥當勞咧買嘢食啊，成咁樣啦，咁其實係可以足足慳咗45分鐘㗎。咁但係咧嗰個唔好嘅地方就係個人個腦會好攰，因為由公司做完嘢收工到換衫，呢個交接咧係近乎基本上你一離開公司嗰一下落到樓下你就可以直接跑，係你可以話係哇即刻可以轉換啊！但係當你跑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原來你個腦都係處於一個未收工狀態。咁再加上啦，啱啱喺中環啊、灣仔啊嗰邊好多人啦，啲路唔係以往跑開嘅路啦，都係有啲嘅磚路啦，有時上落啊都要非常之留心啊。咁所以今次咧，我都未係可以去到無腦跑啊。咁但係我覺得下一次應該會好啲嘅。但係慳咗45分鐘，其實喺一日裡面已經係好多噶啦。仲要如果你係有另外一個 training 嘅，你都已經可以賺到45分鐘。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不錯。咁如果再跑快些少嘅話，咁其實分分鐘係已經劉生佢話，如果收工跑再跑翻嚟嘅話，咁分分鐘其實可以8點鐘佢已經 training 完翻到屋企開始煮飯。咁所以嗱，永遠都係
有賺就有蝕，有得就有失㗎啦。咁如果想有個好嘅時間去偷到45分鐘跑步，咁就變相你跑步個質素有冇咁好啦。咁所以對我嚟講，只可以容許係 easy run 咯。其他嘅課表即係你要衝interval嘅，咁就係唔得啦，唔建議。咁但係啱啱嗰條路，如果你啱啱有睇我嘅片都知道，好多遊客啊，好多人啊，同埋今日又好熱啦，咁就係啦。不過我都會再試下一次嘅。希望我下次可以再拍得更好嘅片俾大家啦。今日嘅拍片我真係純粹係拿捏緊嗰個技巧，又要跑步啦，跟住又要睇路啦，跟住係啦都學習當中啦。咁希望今日條片冇暈親大家啦，我下次會再拍好啲噶啦。好啦，今日我哋條片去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